嚟咯，希望唔好鬧交。左手打燈，你想停嚟做咩？跟住咧，你想做咩？咁矮嘅我點睇到嗰度仲有咁多位啊？一早要睇㗎啦。Hello，歡迎收睇《復活醬遊記》。Hello，而家係凌晨1點正啊！我哋喺機場老麥，準備搭2.9班機去濟州。我哋係第3次去濟州。點解咁中意濟州咧？有睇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都知道，我哋係中意睇大自然風景啦。咁濟州係一個火山爆出嚟嘅地方，咁四周圍都係好多大自然奇觀睇嘅。我本人就不太喜歡首爾啊，或者韓國啲城市地方，但係唯獨是濟州，我覺得個感覺係真係一個後花園咁樣。第二，濟州好多好嘢食，周圍食到嘅海鮮都係超新鮮，周圍都好多黑毛豬燒烤。黑毛豬係真係好出色，冇嗰陣豬騷味，我好中意。晏啲都會介紹俾大家，係有一間炸雞，每一次去濟州必食。第三，濟州係一個自駕遊好正嘅地方，租車又方便又平，book 到嘅民宿同埋酒店通常都有埋車位嘅。住宿一定要住民宿，佢嘅民宿真係超正，好抵住，性價比極高，好多係望海。咁成個島個 vibe 又好慢活，好 chill 嘅，自駕遊係一流啊！你講開自駕遊咧，呢位老友上年11月就甩 P， 上個禮拜就收到個國際牌啦，終於吸咗個國際牌。之前一直都唔想揸車，但係突然間唔知點解又好想揸下咯，係咁先。天光見，拜。早啊，落機我哋去咗租車公司攞車先。嚟到濟州基本上直接揀樂天租車就 OK 嘅，全濟州最大型嘅租車公司，朝早6點正就可以攞車。我哋 book 咗呢架型號叫做 Casper 嘅 SUV 油車，圍返港紙就276蚊一日。其實韓國係非常之盛行電車嘅，上次嚟濟州我試咗一次電車。不過你話我老土又好，唔接受新事物又好啊，我都係中意油車多啲。我真係唔係好接受啲車係冇波棍。上次架電車轉波又擰掣又撳掣 ，no， 我要波棍。再嚟就係關於入油同叉電啦，好地地冇油，入2-3分鐘油啊行得，叉電又要專登擺低半個鐘慢慢等。有得揀我都係 book 翻油車。喺度分享多少少，韓國好怪，Google Map 係唔 work 嘅，我就慣用佢哋當地嘅 app 叫 Naver。最慘用英文或者繁體中文 search 又唔係好準，要事先翻譯做韓文再 search 先準嘅。我將值得去嘅地方 Naver 嘅超連結直接擺咗喺下邊 info box， 大家有需要 copy 落自己手機用啊。如果日本嘅代表係日歸溫泉，韓國嘅代表就係汗蒸幕。我哋今日第一個活動，沖涼、瞓覺。And then how would you like to pay? Cash. And then first time in here. Yes. And, did you park in here? Yes. Yes. Show me the car number. I enter the 5 hours free. Oh, 5 hours free. Two. Okay. And then 감사합니다. 감사합니다. Inside 汗蒸幕同浸溫泉嘅流程基本上都一樣，入到去沖個涼，有唔同嘅池水俾你浸，有桑拿，跟住有大廳咧俾你瞓覺攤頭嘅。咁我哋搭完凌晨機嚟到舒服一陣，瞓翻2個鐘，起身再算。我哋而家試呢個羊頭毛。喂，你唔係整緊咩？
你試下戴下。人哋好緊緻嘅喎。好緊。算啦，都 OK 啦。戴起上嚟唔跌，喂，幾好喎，乜幾好喎，喂，好好喎。幾有錢，幾有錢，幾有錢。咩成個傻仔咁嘅你？拜拜。再早晨，起身食嘢啦。好味啊？舒唔舒服啊？加埋啲胡椒粉，味好好，好食咗。雞先。女人食甜品有第二個胃，食海鮮我有3個胃添啊！海水麵比較似人，我有冇寄生獸？食完午餐就嚟到濟州最近超人氣嘅玄武岩 cafe， 諗住早啲買定手信 pack 篋啊！咁我哋買咗呢個主打嘅玄武岩蛋糕 brownie， 另外仲有一款就係好似 Oreo 嘅夾心餅乾。點知嚟到俾錢嘅時候，店員同我哋講，原來呢啲全部都要雪落冰格㗎。雖然會提供冰袋可以雪10個鐘，但係如果你哋真係想買呢，我會建議你哋最後嗰日先嚟買啦。哇！佢真係好金骨嘅感覺。試埋呢個 nut 先，佢唔 nut 咯，佢有啲米嘅感覺。Mandarin 會吸引啲嘅。試埋個 cake 先，樣就好靚，試下個味啊！好甜，超甜咩味啊？ ，cream cake 咁樣咯。OK， 10分嚟講5分啦。呢度已經係濟州最旺 shopping、最多嘢行嘅7星街啦，就係咁啦。都有啲收穫，有啲衫賣下。睇下啲人流，最旺嘅街已經係咁噶啦，濟州都買咗啲嘢，舒服嘅，舒服嘅。舒服舒服，人少，簡單舒服咁樣行下咯。唯一一個地方可以買嘢噶啦，濟州今日就係咁樣輕輕鬆鬆完。轉頭就翻民宿再拍片俾大家睇。감사합니다。翻屋企食雞。嗨，終於到我哋嘅民宿啦，好期待啊！快啲入去睇下，我哋 room tour 一下先。喺海邊嚟㗎呢間屋。哇！一入到嚟係好舒服，因為首先個地板係有暖氣，咁佢呢一度咧係可以較室內嘅暖氣啦，同埋地板嘅暖氣。其實一眼已經望晒㗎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麻雀雖小五臟俱全，同埋佢係複式嘅。咁呢度咧首先會係有一個衣櫃啦。可以掛衫啦，跟住佢呢個籃裏面咧，其實啲配套都好齊全，有毛巾之餘啦，仲會有埋呢一啲 sponge 啦，沖涼嘅 sponge 啦，同埋呢個沐浴球啦，跟住拖鞋，係啦。另外呢一度咧，我係 book 嘅時候係加分位嚟嘅，因為之前我講過啦，我覺得化妝台對於女士嚟講係好重要，我仲要我呢啲咁貪靚嘅女士啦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化妝位咧佢係好好啊。同埋有齊晒應有盡有嘅 gear， 直髮夾都有嘅，風筒、叉電線、棉花同埋棉花棒，係啦。飯廳簡單2個人其實好足夠啊。跟住有齊晒呢度微波爐、電磁爐、餐具，正常嘅雪櫃嚟嘅，但係我覺得個外觀都好靚。雪櫃、冰櫃，
好足夠噶啦，都好大個。洗手間咧好好啊，沖涼咧佢有頭頂花灑啦、手拎嘅花灑啦，不過我未試水壓，唔知 O 唔 OK。咁同埋咧佢係洗頭咧係用 Aveda 嘅一啲 product 㗎，咁我覺得係又係加分位嚟嘅，可以試下佢啲 product。係啦，廁所好，睇完洗手間，我哋上去睇我哋嘅睡房啦。其實上面咧都係一眼望晒㗎啦，但係我覺得個感覺係可以分開返睡房同客廳，個感覺好 private 啲啦，同埋係休息嘅感覺係會放鬆啲嘅。我哋上去睇下先。我哋之前嚟過濟州，其實2次，今次係第3次啦。咁我哋好多即都住過好幾間民宿，我哋2000幾蚊嘅又住過，1000幾蚊又住過。今次反而係最平，今次係700幾蚊1晚。但係我覺得今次係好有驚喜，性價比又好高，出面又望海嗱，就係咁樣嘅，好簡單。但係我覺得係好舒服。咦？呢個咩嚟㗎？好有趣喎！呢個亂嘅，唔知咩發熱。呢個地板都係暖㗎，都係會發熱㗎。所以因為呢度其實好凍啊，我想話我哋今日嚟其實已經係3月頭啦，但係都係講緊得嗰0度至到5度6度，所以仲要近海邊係好大風，有暖氣係好緊要。係啦，咁我哋呢一間民宿嘅資料咧會擺喺我哋下面嘅 description 嗰度嘅，咁你哋有興趣咧就可以去睇下，性價比幾好㗎。唔講咁多啦，我要快啲去食雞先。再見。烤番薯啊，甜番薯。隆重其事食呢個炸雞，手套我都帶埋啦。私伙嘢一定要有，食炸雞一定要用手食。哇，唔係誇張，真係好味。我平時好少食雞皮，就算炸雞啊、什麼雞啊都係，我加咗黑椒係冇得彈。好嫩啊呢個。佢啲粉又唔會好厚啦，又炸到啱啱好啦，辣係幾過癮咯，辣得幾過癮。你中意加定唔加？加。早晨啊，大家，同大家睇埋民宿外邊嘅環境先。一出嚟已經係無敵大海景，車咧就直接泊喺度嘅。咁紅色呢個係我哋嘅車啦，好方便嘅。一落嚟已經可以攞車出發。調翻轉頭，我哋就係住最外邊呢一間咯。咁佢都有幾個單位，同埋另外呢邊都有。我諗係8至10個單位咯。期待已久，復活像太太甩 P 後首次自駕遊，大家為我祈禱啊！嚟咯，希望唔好鬧交。左手打燈，係你試下先，慢慢趌出去路口，跟住停低先。咁低嘅點解？係啊，個凳冇得高啲㗎？冇㗎，係咁噶啦。我點睇到啊？你會揸架 Jeep 啊？私家車係咁樣做。我而家咪唔夠位轉咯，係咪啊？所以你偷少少左邊先咯，你慢慢趌出去路口先啦，即係仲係好遠噶嘛。你慢慢趌到可以睇到左邊啲車嚟先，跟住你又要睇住兩邊啲樹。而家轉得啦。可以轉右咯，係啦，轉右靠右咯，係啦，轉右靠右，係俾右，俾右，係，一路去先，沿路直去啊，加油！我都想停一停喺呢度先。你想停嚟做咩？我想停一停。跟住咧，你想做咩？而家係咪停咗架車？係空波。除咗啲戒指先。哦 ，OK。你俾我。咁矮嘅，我點睇到嗰度仲有幾多位啊？一早要睇噶啦。點算啊？好，出得。
OK，但後面好似好近我。啱㗎啦，呢度揸40-50㗎咋，唔使理佢㗎，慢啲都唔怕㗎。佢咁趕嘅，佢會 cut 你㗎啦，唔使理佢。呢度慢活㗎嘛，慢慢揸得㗎啦。就算去市區都係揸50㗎啫嘛，有得揸到40差唔多咯。嗱，40啫嘛，前面顯示就嚟快得滯添。呢個路口虛線靠右咯。我而家靠右，係啊，靠右啊，cut 去右邊咯。跟住前面係咩嚟？前邊係迴旋處，咁點算啊？慢慢趌出嚟先啦。未到，冇嘢嘅，好少車。嗱，10㗎咋，好慢都得㗎。跟住咧，咁啊，睇下左邊有冇車咯。嗱，冇啊，出去先。我哋喺9點鐘呢個方向，呢個路口出，係啦，俾人轉左，靠左，跟住呢個路口出，前邊呢個路口出完靠右咯，係啦。喺度補充翻，復活像太太好叻嘅，喺香港考車係一 take pass 㗎，等佢揸多陣就適應㗎啦。我哋準備要揾辦法停車咯，所以慢啲先，周圍都係車咯。濟州好簡單嘅啫，佢好多時好似美國咁樣係投入嘅。係 OK？ 眼隻眼嘅歌啦，啲歌啲 call。歡迎嚟到山房山前嘅油菜花田，我哋好彩啊，誤打誤撞入咗呢一度，正係對住山房山嘅。入場費每人2000 won， 唔使講噶啦，嚟到呢度就係無限打卡影相。補充翻少少資料先，油菜花其實最茂盛嘅時候呢，就係3月中下旬至到4月初，咁我哋啱啱嚟嘅時候亦都係最茂盛嘅時候。你睇下啲花幾靚。其實除咗油菜花，濟州嘅櫻花都係好壯觀嘅。不過唔講你可能唔知，一年裏面其實大概有8日嘅時間，油菜花同櫻花係會同時綻放。所以如果大家想見到更壯觀嘅景色，一定要捉緊住3月尾至到4月頭，大約有8日嘅時間嚟呢度睇下啦。睇完油菜花，我哋隨便喺附近揾咗間海鮮餐廳嚟食 lunch。可能我食得鮑魚少，呢度真係我食過最好味、最新鮮、最流嘅鮑魚。鮑魚天堂，超濃超新鮮。真係好味，好食啊，好嫩啊！你唔好得罪，你得罪我。好驚啊！喂，你唔係剪俾我食咩？八爪魚、蟹，跟住係蝦咧，蝦我又夾咗啦。青口，好正啊！真係海鮮天堂。金菇豆腐俾我食咗啦。好正。好香啊！同埋佢嗰啲肉咧唔會好乾，即係你喺我夾好似有少少乾，但係食落去啱啱好。出色，好味。未啊，轉頭先咯。食飽飯，我哋繼續參觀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會去一個幾代表到濟州火山地質嘅景點，叫做大蒲柱狀節理帶。감사합니다。Let's go。喂，啲節理喺下邊。嗰啲係咩嚟㗎？
雀啊，係喎，zoom 近啲睇下先。好大隻喎，喂，呢度係啲小節理、短節理，短節理。講下啲哲理嚟聽下，講下啲真理嚟聽。講下啲哲理俾你聽先。20萬年前咧，漢拿山就火山爆發啦，咁爆啊，嗰啲熔岩一嘢飛咗幾篤落嚟啲海邊，咁去到海邊咧，嗰啲熔岩就會俾海水急速咁樣冷卻咗，佢就會變咗做哲理啦。節理。但係點解佢係六角形我就唔知。喂，呢度係咪有講啊？睇下。睇下900度會形成處理節狀，熔岩柱狀哲理，柱狀節理，處理節狀，熔岩越快冷好讀啊！妖，我想讀俾觀眾聽，但係炒晒字，都係冇解釋到。算啦。六角形點計嘅？咩六角形點計？有冇計六角形？你學位係咪買翻嚟？喂，我就記得正方形、梯形、平行四邊形、圓形，圓係嘛？係。去飲咖啡咯。係啊，好肚餓。參觀完濟州地質嘅代表，我哋嚟試特產嘅代表，就係金桔啦。濟州最出名、最有象徵意義嘅水果。呢一間 cafe 咧，無論食物、飲品同埋環境都係圍繞住金桔嘅。復活醬太太點名要嚟試一試佢。哇，好靚喎！係喎。哇，好肥壯喎啲金。原來呢度。坐呢度喎。哦，正喎，好似溫室咁樣。OK？ Yeah。嚟감사합니다。試下先。你係呢個啊？呢個係咩話 Green tangerine lemonade。你呢個係呢個係 tangerine latte 咯，呢個。即係有少鹹金桔嗰啲。哦，鹹金桔，簡單啲嚟，嘅甜金桔。甜金。Lemon cheese crunch cake 係咪啊？我本身已經好中意食檸檬芝士蛋糕，個檸檬味好出，同埋呢啲 crunch 係個口感好好。呢個其實係咩？唔知。澳專啊！哇！再入口即就哦，唔誇張。大菜糕。哦。大菜糕。原來係金味大菜糕。金味大菜糕。OK。係嘛？好啊。加埋啲 crunch 嗰個口感好好。啲嘢食係高質。唔係淨係攞金嘅嘢嚟氹你入局，即係入邊啲嘢都有。我哋由節理去咗呢度附近 cafe， 再去咗呢度。OK。趁仲未日落，我哋可以睇多個景點，濟州3大瀑布之一天地淵瀑布。喂，你要唔要走上絕路？右邊係絕路。你咯。你啊？介紹下佢，佢係復活醬嘅朋友，石頭爺爺，濟州嘅吉祥物同埋守護神，保護住濟州嘅居民遠離邪惡同埋災害。從聲稱摸下佢個膊頭就代表身體健康，摸下佢個肚就帶嚟財運，同埋唔知摸邊度就可以生多啲仔。濟州爺爺都4眼。呢個係濟州婆婆嚟㗎嘛？有朵花㗎喎。妖，呢個人哋家長。但係呢個阿爺喎，冇婆婆好潮喎，但係。唔好意思，我哋又去食嘢。
嚟到濟州，成日一日食好多餐，早餐、cafe、午餐、再 cafe、晚餐，最好宵夜直落。平時我哋啲旅行片真係唔係咁樣嘅。正。嚟啦嚟啦，我哋又食嘢啦，又食嘢啦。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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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過嚟啊！呢個係沙鍋牛肉湯，熔岩咁熱喎。幾好幾好幾好，唔錯。燉豬骨，超大嘅喎，好出色咁。睇嚟喺韓國都係清淡到，本身咩揾啲清淡豬骨湯食下，即係望落去白色白雪雪嗰啲咧，嚟到都係紅卜卜。有啲軟骨愣住好正。係啊。今次濟州4日3夜旅行 vlog 嘅上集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大家支持下 subscribe 下我哋 channel 睇埋下一集啊！下集將會有刺激好玩嘅981 Park， 凍到要撤退嘅1100高地，仲有我暈船浪嘔到我甩褲嘅釣魚 tour。咁我哋就下集見，拜拜。大啲係㗎。